好啦，今集慈姐面對面，好明顯就係慈姐醫保面對面嘅，歡迎晒。Hello。咁啊，今日呢集好特別嘅，我哋係移師到嚟而家醫保咧係居住緊嘅地方就係深圳。咁所以其實咧，雖然大家而家見到係一個室內嘅地方，但係其實係一個深圳嘅室內嘅地方。同埋今日都幾凍下，所以大家都著到呢個裝束唔係發神經嘅，係真係有需要。喂，唔係喎，你凍極你都仲係開胸嘅喎，係咪因為而家要見大家練大隻咗，所以好有信心去 show 下身材咁啊？呢度都睇唔到嘅。唔係，但係個冇見你一排，第一句都話哇大隻咗喎咁，用咗幾耐時間嚟 build up 呢個新嘅身形？之前諗住去台灣 Pride 啊嘛，即係我即係上年，而家26年啦，即係上年10月嘅時候。上年10月嘅時候嘅做1-2個月咁樣咯，又開始操。真係為咗個 Pride 而去操？又唔係特登嘅。唔係為咗 Justco 咩？Justco 都其中一個因素，咪其實都係想自己 feel good 啲啫，即係會精神啲成個感覺，我覺得自己。但係你係有揾 PT 操定係真係你自己每日去下 gym 喐下咁？我好中意睇 YouTube 嘅，跟住睇 YouTube 啲人教點樣去做得好啲咁樣咯，係啦。然後跟住就可能好似我哋有時見到喺 gym 度啲人對住個電話咁啊，跟住啲動作做啊，真係啊？我覺得最緊要係知道個概念，點樣去發力，點樣用力，跟住慢慢嚟咁樣。係咁就唔知點解做少少已經係都好有成效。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你後生啊，你明唔明？如果要我好似你而家咁做咧，係冇用㗎。你有冇配合飲食啊？少少啦，食得 clean 啲啦，同埋飲 protein 咁樣。咁有冇覺得唉，即係原來都唔係難啊！原來咧我做下都有成績，早多5-6年就開始，唔使而家先至嚟啦，係嘛？係咯，應該拍 Boyscation 之前已經係咯，你就就唔輪到 Jason 啊嗰陣時。如果你咁做咧，可能哇你已經係 Boyscation 2嘅天才啊！係，但係最後嗰個結局咧都好滿意㗎。咁最緊要你滿意啦，同埋最緊要觀眾滿意啦。唔係講下點解會搬咗嚟深圳先？你都即係嚟咗呢邊住一段時間啦嚇。因為都想 explore 下新嘅環境嘅，我覺得係啦。因為同埋工作上面，同埋即係自己又好中意去旅行咁樣，又想喺唔同地方旅居下咁樣，又真係嚟咗呢度之後就發現哇，都幾得意㗎喎！原來成個即係轉一轉個環境，成個人都唔知點解咧好似開朗。但係變咗 E 人呢個決定係自己啊，真係自己啊，定係因為配合埋 Justco 因為佢亦都搬咗嚟啊。咁一齊決定嘅，我覺得係本身係啦，因為香港租金都貴啲啦，跟住係貴好多，都貴一大截。跟住如果同樣嘅價錢，我哋又唔需要成日都一定要喺香港做嘢，咁又要 take 呢個 advantage 去 explore 個世界。咁啊係，其實而家好多人好羨慕，亦都係即係啲年輕一輩會咁做，就係如果你唔返一份朝9晚5喺香港嘅工，咁其實你 work from home 做咩要俾咁貴租咧？而家就算我同齡嗰啲人都好少真係 station 喺 office，即係可能 work from Japan、work from Kyoto 咁樣，都好寫意。其實佢哋即係好識 live 個 life。咁係咪即係代表深圳之後都會繼續可能試下其他地方咁？其實都想嘅，但係而家就因為要照顧住啲貓狗，啲貓狗唔可以成日周圍走。咁啊係啦。係。咁其實好啦，咁啊講下而家你正式嘅工作又做緊乜咧？即係你話你又唔使成日即係喺一個地方返工，咁但係都有嘢做㗎嘛。我係開咗間 production house 嘅，就專係拍一啲短嘅影片，就 for IG Reels 嘅，就幫可能一啲大公司去拍嘅，係咯。講唔講得有啲咩品牌或者？呢個就費事開名。即係出咗嗰啲都唔講得住嘅。都費事。OK。但係點睇到咧？喺你嘅 IG 睇唔睇到㗎？喺我個 IG 你有冇 share 㗎？你冇喎。我自己未 share 出嚟嘅，因為我都想做多咗少少，跟住先話俾人聽咁樣。不過大家如果有留意咧，Yip 同 Justco 佢哋都自己有個 YouTube channel 㗎嘛。咁其實佢哋都有之前 post 一啲去日本嘅片啦，同埋啱啱佢話嗰個10月台灣嘅 Pride 都出咗條片，好多人睇，超過10萬個 views 啦。咁其實全部咧都係佢哋自己拍，咁啊剪接係佢一個剪嘅，呢個就唔關 Justco 事嘅。同時間又要返工，跟住又要係啦。因為即係大家做開 YouTube channel 就知嘅，就算唔係做開睇開都知嘅。即係睇條片點樣吸引你去睇，其實中間有好多心思，有好多花款，好多 key up， 好多字配音音樂係。咁我係好佩服醫保嘅，因為我覺得即係佢有心機，將啲嘢真係可以做到好吸引。
不過就同一時間即係佢 manage 唔到咁多嘢啫，所以你要請人咯。係啊，我都想。咁而家有冇同事幫你手啫？我都諗住物色下啲同事嘅，大家有介紹都可以介紹俾我。係咪？即係自動認證唔該，即係send 個 IG DM 俾阿醫保。咁嚟緊都會係繼續咁樣，即係主要係做 production 嘅嘢。我覺得未必，因為我係一個大 slasher，我覺得自己大 slasher，OK。因為同時間我之前都做咗好多年服裝，跟住我而家想整一個身心靈嘅品牌，又或者講多啲因為我自己啱啱讀完一個課程係做療愈師，係一個心。係咩？你讀咗咩？係一個讀咗2年半嘅其實。你邊有時間啊？就係，我覺得有啲嘢就係要逼自己嘅。咁用咩療愈人啊？我一開始就會用阿卡西去 read 咗你個記錄先，跟住就會再用可能音頻啊、聲音療愈，又或者我唔知占卜。你冇同我試過呢啲咁嘅？係因為我好驚同人講嘅呢樣嘢。咁你讀嚟做咩啫？又唔話俾人聽？跟住就係我個老師就話：哇，你都讀咗2年半啦，係時候上戰場噶咯。跟住因為我都好想幫下人，跟住所以前2日我1月1號都去咗慈山寺做義工。即係都有少少關聯。係啦，都有少少。咁快啲幫我，即係幫下我聽，我有冇啲咩可以俾你探測到又需要你嘅療愈？通常係即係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同我傾偈嘅時候，我已經療愈緊人㗎啦。即係我而家係着手緊係，如果我發現嗰個朋友係遇到有啲問題嘅話，我都已經係用緊啲方式去幫。咁你發唔發現到我有咩問題？但係其實而家因為我問緊你問題，所以唔係嗰回事。而家係你療愈緊我。OK，咁都幾好喎！即係你真係一個好大嘅 slasher，係有好多唔同嘅身份。咁幕前嘅嘢仲做唔做先？幕前嘅我都好想做㗎，因為我同 Justco 咧就 plan 咗2月會去多一次東京嘅。而點解會去咧？係因為佢好中意嘅 Pokemon Park 就開，叫 Poke Park，就係一個用比卡超嚟做主題嘅主題樂園，就開幕。跟住我哋就搶到飛就率先去體驗。係。咁呢個同幕前有咩關係？就係拍 YouTube 就已經係算係幕前。我成日呢度講緊日本有個 job 嚟緊要做咁樣。job 就比較少，但係都想即係可能做下 broadcast 去即係將自己擺喺幕前度去幫人哋。如果有啲咩問題就可以問我同 Justco，跟住我哋就幫可能療愈下，又或者分析下件事，睇下愛情啊、健康啊有啲咩可以俾到啲 insight 去大家一齊 grow。咁即係好多時候係會一齊合作或者 crossover。你哋喺幕前嘅嘢係咪？因為你哋個 channel 咁 sell 你哋2個一齊啊，或者好 sweet 咁喺外地探索好多嘢咁樣。因為幕前始終機會都係比較少啲，咁就唯有自己做機會去令到可以幫到更加多人。好。咁嗱，講翻Boyscation 2啦，其實呢個節目咧就係24年頭拍，24年尾出街，咁而家26年頭，即係其實差唔多2年，你知唔知拍攝到而家？你覺得咧呢2年你最大嘅轉變係咩咧？即係除咗大家知啦，外形、身形或者同咗 Justco 一齊，但係除此之外，喺你個思想或者有時候諗法、性格上邊有冇影響？超大轉變。譬如又我唔知喎，快講。我喺你生日嗰日都有同大家觀眾講。就係話我由 I 人變咗做 E 人，係就係因為呢個節目。除咗喺呢個節目之外，即係平時我就咁對住鏡頭，我已經好怯㗎啦嘛，已經甩咳到口吃嘅程度。呢個真係事實嚟。所以但係而家睇到我都叫做 smooth 啲嘅，我覺得係啦。好，你係冇打擊同埋冇講錯，因為真係唔好話拍節目之前，就算我以前識嘅佢，其實佢都好少出聲。拍節目，大家已經記得第一集，佢係入場喺隻船度，佢亦都係最唔講嘢嗰個嚟嘅，就好似顯得有啲尷尬，想避開咁樣。而家係咪已經脫胎換骨啦？係，所以諗下，你話後生有道好，再過多幾年，你勁過我。又點會咧？你而家好早開始啊嘛，有呢個機會，我嗰陣時冇呢啲機會啊嘛，係咯。唔係你嗰陣時都好多機會嘅，但我做得唔好啊嘛，我把握唔到啊嘛。我而家睇翻我尋秦記啲訪問片啊，唔知你有冇睇啊？唔係啊，仲有條精彩啲嘅。哇！我真係覺得自己好乞人憎，即係我覺得自己嗰陣時點解講嘢咁急啦、懶 Q 啦、講嘢好快啦咁。而家睇翻真係好想刮自己一巴咯。即係我覺得如果我而家去做翻嗰陣時，係會好好多。不過可惜
我冇嗰個年紀啦，已經過咗啦。嗰陣時個樣係真係好後生，個骨膠原仲喺度咯。但好多人都覺得 Q 嘅，可能。你覺唔覺得？咁每個人都有個特色嘅，咁都要欣賞。所以好珍惜你嘅後生嘅時候。咁冇啦，就係咁多，就係主要呢個。有冇啲唔好嘅變化？你覺得有冇啲係冇以前咁好嘅？都可能會有㗎嘛？有冇咧？冇以前咁好。拍個節目之前，我想有個對比啫。真係冇乜喎，即係每日都變緊一個更加好嘅人。咁咪幾好咯？係，跟住又係咯，開朗咗成個人，跟住係咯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做咗老闆，其實都某程度上拎到更加多嘅責任喺身上面，都唔可以再協。我覺得。OK，咁係你慢慢成熟同埋成長，自然就會更多嘅係啦 responsibility，亦都會做得更好咯。即係啲客都會想啲客安心㗎嘛，啲客交咁重要嘅嘢，你都冇理由驚係咪？係啊，好多客咁喎而家。咁即係其實 Boyscation 2係帶俾你好多好正面同埋點講咧，好新好積極嘅轉變。冇後悔參加呢個節目。但我都唔係好見你成日推介俾人睇嘅，你都冇我咁積極嘅。如果你咁中意，應該話俾你聽，哇！呢個節目改變咗我好多啊咁啊嘛。因為我喺 bio 嗰度已經係唯一就係寫住 at Boyscation。You 咩 found me at Boyscation，算你啦。嗱，依部咧真係有時真係好難。我覺得佢嗱，我形容佢就我覺得有啲難捉摸嘅就係咧，佢唔會好主動去揾你同埋講佢諗嘅嘢。咁你揾佢又唔會唔覆，但係咧中間係一個好長嘅過程。有時佢係冇反應啦，又唔知佢睇唔睇到個 message 啦，係咪好忙啦，又唔敢 push 佢啦。但係突然間佢又會好熱烈，可能同你講一輪嘴嘅嘢咁咯。咁我唔知係咪大家嘅年代唔同，所以大家嘅做法唔同。係咪你哋嗰啲全部都係咁嘅？你嘅年紀嗰啲，我係咪太上心？有時積福係唔係咁好嘅嗬？咩叫積福？你揾親我都差唔多積福嘅喎，好少隔好耐咁。你唔覺得有時都做乜咁快就福？做善事積福。咁我都想嘅，我都想嘅，係咪？積福梗係好啦，嗰種積福得唔得？都得。咁你要積多啲福啦。有啊，所以去咗慈山寺，即係想做多啲福。識咁講嘢咯，而家以前係唔會嘅。好啦，咁仲有冇啲咩特別嘢想同你 fans 講下？咁難得有呢個機會，而家好少喺 Boyscation channel 見到你㗎啦。我覺得遇到有咩事都可以揾人幫手就去幫啦，係即係就算係有人揾你，你都可以推薦適合幫佢嘅人去幫佢。又或者如果嗰個人或者你自己遇到難題嘅話，都唔使放棄嘅，係啦。即係要肯去揾協助，或者肯講出嚟，係咪？係啦，同埋活在當下啦，呢樣嘢，同埋要感恩每一件發生嘅事。突然間變咗人生座右銘嘅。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俾啲掌聲，多謝晒依部。我都要向你學習，我都要啊。拜拜，一齊成長，拜拜。